我而家一個星期分享一次晚餐就好了。我之前亦都煮過唔少嘅餸菜啦，大家可以睇翻之前。今晚都係咁簡單。首先呢，就係煎豬扒，呢兩個就係上個星期喺百佳買落嘅。咁啊，煎豬扒冇難度啦。咁再炒個青瓜，呢個呢，就係去天盛街市嗰度買咗呢啲煲湯嘅骨，3磅大約37蚊。我就諗住用呢一隻醬啊，就好似韓式咁樣炆嗰啲骨咯。咁啊，首先呢個就出水先。咁啊，炒青瓜煎豬扒就係咁簡單嘅。出水加啲鹽，出水。完水，我而家都要過一過佢啦。用呢個煲試下炆骨，買咗返嚟第一次用啊！如果炆豬手應該都唔錯，放晒落去。如果加返啲薯仔更加好啊！加呢個韓式嘅醬汁落去，我都係第一次試下嘅，希望煮到呢個效果。應該唔使倒晒成支係咪啊？我就係加呢一個醬，我就乜都唔加啦。會唔會多得滯呢？應該用一半好啦。我加咗啲熱水落去，又好似沖淡咗嗰啲醬汁喎。應該倒晒落去燜會好啲喎。橫掂都開咗個頭啦，倒埋落去咯。好唔好食？一次過嗱，咁樣咪似樣咯。由佢燜，用中火滾起，然後轉細火。炒咗碟青瓜先，咁都係用蒜頭炒，加啲鹽油，加啲蠔油落去，兜兩兜。而家有咗呢啲新鑊，炒餸都會舒服好多嘅，即係望上去嘅觀感啊！開火10分鐘就已經滾咗啦。我而家咧就轉咗細火，可以話係炆骨啊！加咗蠔油，加返啲水落去，有啲似絲瓜，吸下佢先，焗咗3分鐘，呢個青瓜完成。哇！炒完青瓜，順便利用個鑊煎埋豬扒，放咗落去先啦，一陣再慢慢移位。呢度有3塊半，呢隻豬扒係幾好食嘅，都係用慢火煎。反轉另一邊，幾靚喎！煎出嚟，呢個燜咗25分鐘都有。我見佢個顏色都幾上色嘅。豬扒完成，炒完青瓜，煎完豬扒，再到呢個燜湯瓜，就有啲似韓式嘅。我覺得個顏色係我預期中嘅好。夾一嚿上嚟俾大家睇下先，嗱，係呢個顏色啊，都似嗰啲醬油骨喎。如果加埋薯仔紅蘿蔔呢，就會更加多嘢食。OK 啊，真係似翻深圳食嗰啲醬架骨啦。咁啊，呢個呢啲肉呢都腍嘅，咁啊亦都完成啦。燜咗40分鐘，放埋啲葱，哇 ，perfect！又搞掂3個餸，煎豬扒、炒青瓜、燜醬骨啊！我好想咧戴住個手套坐喺度同大家食嘅，好似嗰啲直播咁樣，但係唔得咯，因為呢個係晚餐，唔係私人時間啦嚇。好，又俾大家一個晚餐嘅分享啦。好，拜拜。